開始我哋今日嘅玩法啦。咁俾對手咳一咳先啦。都可以嘅。係啊。咁我哋介紹下我哋而家玩緊咩先啦，不如？好啊。係啊，由阿峰開始啦。唔係你介紹嘅咩？唔係你講啊。你係大佬喎，我好你講啊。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嘗試呢個GCG 嘅全新4人混戰玩法。咁呢個玩法就同平時係差唔多嘅，目前為止。我 keep 喺呢個其實擺呢度都還好嘅。還好咩？好似係啊。擺出嚟。入邊唔係好多嘢啫，呢個698。好啊。咁同以往一樣啦。咁我哋就決定咗擲色仔，決定咗先後攻先啦。好。係啊。咁啊，一人一粒。我哋同時擲嘅。同時擲，睇下邊個最大啊嘛。我19，係19。咁你決定順時針定逆時針咁樣？順住咁打。順住咁打，咁好啦。咁所以你就係1號位、2號位、3號位、4號位啦。咁我哋呢個順住咁打，但係呢個係逆時針。係咩？順時針。順時針係咁樣，順住咁打。唔好意思啊，呢個係逆時針。唔好意思啊，其實有啲未瞓醒。1、2、3、4咁樣啦，咁我哋就會係。咁我哋呢個模式，咁我哋大家可以照擺血先嘅，係啦。咁就大家都係睇先，睇先。我睇咗㗎啦，因為唔好意思。換一換先。係，我 OK 㗎啦，我 OK 㗎啦。要洗一波。係。咁我就擺個血先啦。咁同平時一樣都係6格血嘅，係6格血。然之後咧，除咗先攻嗰一個人之外咧，其餘全部都計後攻玩家，所以全部都有個 EX resource 嘅。係啦，所以其實贏咗都未必係件好事。咁我哋嘅任務目標咧就係要殺我哋嘅上一位玩家，即係我哋殺上家先贏呢個遊戲模式。咁就譬如而家1號位阿賢，佢就要殺4號位嘅 Windy 啦，跟住我嘅目標就殺阿賢啦，咁阿峰目標就殺我啦，跟住之後 Windy 目標就殺阿峰咁樣嘅。係啦，咁其餘都冇咩大致分別㗎啦。咁我哋而家就由阿賢開始先啦。好啦，咁個步驟一樣都係同單人模式一樣啦，抽牌追當個係啦，跟住又到我啦，抽牌追當。咁要注意嘅咧，就係呢個模式咧，你嘅即係有啲卡係寫對手噶嘛，對手就係指所有嘅 player 嘅。咁一打就會打晒所有人嘅，係啦。咁呢一點就打晒所有。喂，即係譬如有啲效果係丟你對手1點咁樣噶嘛，又或者係殺低你咁樣，你係揀對手噶嘛，咁你就可以揀任意 player 都得咯，你就唔一定要揀上家嘅，即係如果你想做搞屎棍，你可以揀下家都得嘅。好，咁我就過聽啦。係。過聽。係啦，咁我哋機會難得，咁難得我哋4個人坐晒喺度，咁不如講一講早排大賽大家成績如何先啦，係咪？做乜擺到有個不准打頭？我驚咯。係啊，我都驚，我都保護自己先。男生在我一定要識得保護自己。哇！個個都發聲。係啊，繼續。咁講一講大家成績如何先啦。咁我講先啦話，順住講啦，你話點今日順翻個順序講。咁我自己就嗰日大賽好可惜，我係打咗6-2嘅嗰日，6勝2敗，跟住最後係排27啊，倒在了門口，什麼都沒有得到，但係打咗成日，媽的，係啊。咁我自己覺得其實今次個大賽係好過上年少少嘅，我自己覺得。即係我自己個安排啦，即係無論佢買嘢個安排啊，定係點樣？因為其實上年係真係好混亂嘅。我如果要我評價嘅話，上年係 ASI 啊。上年係 ASI 啊，係啊。我最記得係因為我上年我 Strike Pad，我上年係因為要打龍珠嘅，睇下先，未露餡喎，唔知咩色喎，好穩陣啲，做個炮西先。係因為上年係我報咗打龍珠啊，跟住之後，但係龍珠第2日啊嘛。過聽，跟住但係第一日咧，我原本係諗住排 OP 嘅，咁但係排唔到 OP，因為 OP 真係太多人玩啦，到而家仲有好多人玩，跟住所以咧我係走咗去打 UA 嘅，咁我嗰陣時我記得係揸咗副係斯林啦，我唔記得嗰陣時 T 幾啊，好似都有 T1、T2，即係未到 T0，都差唔多係1.5水平嘅。上年嘅係斯林。係啊。好似有嘅。係上年嘅係斯林係有1.5嗰個水平嘅。跟住就橫中咁樣，因為抽唔到 OP 打副 UA 就行入去打，跟住就無啦啦打咗個港十局翻嚟。上年 UA 係，所以我一直都覺得 UA 呢隻 game 係好神奇嘅一隻遊戲嚟嘅。
跟住之後，但係今年啲安排係好咗嘅，即係我諗可能係因為喺會展度搞啦。咁我再擺低一架飛西，跟住就過廳，跟住同埋今年會展個會場 group 埋晒一齊就真係大家唔同 game 都可以係咯，傾到偈咯。上年 SI 咧佢分開咗上下層咧，有啲係即係大家 friend，但係佢玩唔同 game 係全日都冇得相見咁啊樣咯。跟住但係我覺得比較有趣嘅就係因為上年買嘢係真係我覺得係好麻煩，因為上年我記得係打到一半中間去買嘢噶嘛。係啊，跟住之後嗰陣時係好多玩隔離 game BS 嗰啲，你都喊埋啦，喂先夾唔夾啊咁樣，係啊，幫我買過啊咁樣，上年係好多呢啲情況。今年佢安排得叫做好咗咯，即係你有得分開有優先券係優先券幾好嘅。但係其實我覺得都係有少少棘嘅，就係打佢，唔好打我！你對手喺上面，係打頭。當對手有4隻掛或者以上嗰時，呢個會有 blocker。係喎，其實呢隻好勁，因為對手係全部啊嘛，冇問題啊，扣3。全部人都唔出怪咯。全部人都唔出怪係咯。而家3、4體質嚟。呢啲係平時係冇可能見到嘅嘢嚟㗎嘛，但係喺呢個模式就好強。 1蚊。哇！件事好。唔可以，我係容許唔到呢個場入有戰艦嘅存在，陣間人打咗佢。過廳。我幫你啊，OK。你幫我，啲人品咁差啊平時。係 A 拉，好，跟住就吹走呢一隻，吹走爬西，跟住個個都發食。但係我覺得有個安排打籃，跟住之後減力期，減不准打頭兩公。冇問題啊。1蚊啦，減3公。係啊，咁可以啊。咁我就過廳啦，攞下風。咁今年佢咁樣安排有好有唔好，就係因為佢將個統一買嘢嗰個時段排咗喺晏晝2點啊嘛。哦，係啊。就會變咗係我打到中途，其實我個對手係去咗買嘢咯。我有一輪係輪空咗咯，直接。所以其實如果我6-2，因為我6-2嗰陣時有個對手應該係一個排第4，一個排第10嘅嗰陣時。即係但係因為我中間對咗個係輪空咧，搞到我細分低咗，所以就即係好似雖然有啲少賴地嗌嘅感覺啦，但係我自己覺得係有少少影響嘅。即係如果可能佢個安排做得好少少嘅話，就會好啲咯。變咗大家，譬如我第2輪想買嘢，但我又打緊大賽咁樣。你啦。嚇帶我啊！冇咁樣啦，留你生到嚟行佢打你嘅喎。你生到嚟行下。我想活下去，跟住成日攞羅賓出嚟。依家個場最大係你喎。唔係啊，佢啊。忙咩？哦，係啊，你2隻 block 搞我3-4喎。嚇！你紅藍嚟嘅喎，你爆發好強喎。係啊。打我呢個，打我呢個，我 block 咗佢咯。好啊，突破。死咯2點。死俾你睇。死咗你。係死咗啦。我自己係覺得有呢點可以改善下咯。其餘其實今年都算係好咗啦，因為請到伊積文啊嘛。打咩？打埋。係啊。打埋唔好啦，條山路嚟行下，求饒咯開始。收睇。其實適當咁打下下家都好重要，因為你下家其實對你嘅威脅。其實係。係除咗打上家之後，咁但係適當咁打下佢冇嘢打。佢會嘅，佢識得平衡咗。不過 OK 嘅，佢嗰個不准打頭嚟嘅。係，即係佢識得審時度勢，就會知道呢個時候最應該攻擊嘅係邊個。3公打頭。打邊個？打唔係打我啊！上家。唔係打我啊！冷靜啲。爆咗。支持人鬧槍。 3公 bottom。擋唔擋啊？你哋開擋？唔擋啊！你幫我處理佢。我處理唔到佢，你幫我處理佢。3蚊。我陣間再處理你。抽2。哇！佢啲手牌有啲多。1蚊。1蚊。嗰個大賽，我最尾個 round，我輸嗰陣時係10張手牌。哇！我頭4個廳都淨係出咗2個綠血藍，冇出過嘢。死得咯咁就。佢咪得一隻牌嘅。唔係
係佢可以丟我唔㗎嘛。係係我喺度諗緊。可以丟呢個都得嘅。你可以丟佢㗎，啊，你丟佢。係我都係丟佢，係係你冷靜啲，但係你丟佢都係我會好開心嘅。我知你出發點係好嘅，但係你先別出發。哦喂，佢隻 wing 真係唔搞佢啊！嘅血啊！死佢喎，再唔搞佢。嗰個大賽我本身頭3 round 係1-2，跟住臨尾打到本身係打到上5-2，跟住尾 round 就就呢個先。尾 round 其實嗰陣時24號台應該都有機會 win 2，不過臨尾輸咗，就係冇嘢出。啲20號台咯，尾彎。但係三攻打頭啊！三攻打頭，我擋一下。呢個都係高達呢個 game 而家缺點咯，有少少我覺得。都真係有啲始手終順。始終頭2 set 都係打薩蒂尼啊，打殺得嚟，打咗。我覺得都係彈數問題啫，其實。係有咩執啊？頭先執咗個食飯。哦。生字的炒飯執咗個。 OK。啊係。啊係啊，同埋我覺得呢個都係另外一個有趣嘅現象，就係因為高達呢個 game 咧，佢係算係比較遲出噶嘛，跟住就會有好多用語咧，即係譬如頭先嗰張展現角唔係抽2張牌啊嘛，但係我哋行內嘅多數都係叫佢食飯，都係叫佢食飯。點解？我唔知你。因為One Piece 本身就有張3蚊嘅藍色卡，都係3分抽2。哦。咁就嗰張卡係本身就係個圖就係食飯，就係食緊個炒飯咯，就係叫生字的炒飯嗰張卡個名就係叫，好似咩正名係唔知咩海鮮炒飯，唔係真係要生字的炒飯咩？係啊 Pilaf 哇，好跟住 set 基拉，然之後打 wing 彈邊隻諗緊打 wing，跟住之後彈諗下邊個威脅最大先，彈呢隻彈嗰個隻打頭， nice。係打 wing。打 wing 係攬炒，係咪都死啦？都唔買減攻咯。跟住之後，唔係你減個不准打頭咯。我彈咗佢頭啦，仲減佢攻。係跟住基拉打基拉減基拉2攻。佢唔係基拉嚟，佢唔飛。唔係嚇，係喎減係嗰啲打飛劑，即係食嗰4釘，跟住之後剩翻2廢。哇！嗰啲識抽牌嗰啲其實搞唔掂喎。係啊，搞唔掂，好似一定要撈藍色喎。而家咁樣做搞不能掂。擺低個不准打頭，跟住就過turn。講多一半嘢講，頭先講到咩啊？食飯。係呢個好有趣嘅現象嚟嘅，即係大家啲卡咧，大家係唔明大家啲卡叫咩，但係有啲有趣嘅一點。我有做打 Windy 啦，打 Windy，打 Windy 啦，點解唔打佢啊？嚇！佢打我唔會贏。但係佢唔打你，佢會輸啊嘛，係咪？佢唔打你後面啲機，佢會輸啊嘛，係咪？有冇道理先？我講得有冇道理先？因為有一個會主動開始幫你揀機，唔諗咁多。係啊，幾多 hand 啊？ 7 hand。哇！點咁多 hand？你兩個自己搞下啦，唔好搞我哋兩個啦。係咯，你兩個咧？你兩個大賽有咩感想啊？我係打咗4輪就走去排隊嘅人嚟嘅。我哋就係排隊嗰個，就係我輪空嗰輪嗰個，就係走咗去排隊嗰啲人。唔係，因為我係玩600嘅，然之後打4輪，但係有兩輪係打咗快攻，全部輸晒。係啦，然之後就冇計，就走去排隊算啦。4蚊。我嗰日輸都係輸快攻，係啊，冇計。輸2個快攻。我嗰日係輸內戰輸得最多。3攻打頭啊！內戰真係鬥手信，因為你我內戰係好有信心嘅，OK，因為我嗰2輪內戰係贏得好輕鬆。對面唔信嘅，內戰係鬥手信啊嘛。2攻打頭。呢個係共識嚟㗎嘛。 4蚊照個從高達出嚟，哇！再1蚊，我哋係盟友嚟㗎嘛，阿樂。我哋梗係盟友啦。 2蚊，你問就係㗎啦。丟佢一度啊！
到你。咁樣咩？你問就係㗎啦，係啦，無論邊個行埋嚟話係文友，我都話係㗎。剩緊8啦，剩緊8啦。張永思樂講緊嘢。係啊，使唔使我問佢係文友啊？所以我問佢係咪文友咯？一隻唔出啦，出完俾人追擊，留翻喺手度算啦。唉，等過年。喂，我唔識佢數好多隻喎。啊呢隻數唔到，呢隻數唔到。呢個數唔到啦，1、2、3、係啊， 4。你交俾你數啦，我唔數啦。我未夠錢。你未夠錢咩？你用咗啊？用咗一槍。係啊，所以我先問你係咪文友啫嘛？呢個好重要嘅問題嚟㗎，呢個係。放心，唔搞你，唔好搞你，，我信你。唔搞你。敵人呢個時候就是朋友啊，OK。我用咗個 extra 對我嚟講都唔係好事。 4蚊咯，還邊個？還邊個？重複啊！速攻啊！搞佢！搞呢隻重高咯，你搞我重複對你嚟講係冇好處，唔係有好處，佢打死你㗎嘛，最後。佢只打我頭啫。跟埋你重高會揀你重高有突破嘛？係又解翻但係我打都唔係打強㗎。係啊，係啊，但係佢要打死你，佢先贏到係㗎。啊，所以我都可以揀出嚟冇分別㗎。所以其實呢個係真係好混亂㗎。都可以。係啊，我自己打探下，好。回翻一個啊，我自己覺得呢度之後係可以還原嗰啲高達嗰啲經典戰役㗎，呢個模式係，即係譬如嗰陣時可以三方問戰嗰啲。我以為你話攞隻愛美號幫馬沙當。大沙！過攤收復啊，嚇，你識收復嘅？不，此子斷不可留。我而家支持冰絲王咯。誒係喎，係喎，係喎。係喎，唔好啊，我好似 wing 一 wing 嗰啲喎，我 wing 一 wing，我 wing 一 wing。諗下先，冰絲龍幾好喎。係呢個冰絲冰絲王之前要揀埋佢。咁啊當然啦，好似打邊人都打邊個都死打佢，跟住之後減不准打頭2攻啦，係 pro 攬茶啊，係一樣嘅。你係咪都係俾嗰隻我？因為我冇減邊隻。我呢個位只能做 wing zero 了。輸咗。我 BGM 內人，明唔明啊？喂，點解你個台吉咗嘅？嚇！佢嗰啲3血㗎。低血㗎。打埋你個風鈴，呢個 block 咗咩？唔係你冇 block 呢個直落，係啊，打埋你個風鈴，換唔換？一換一，過槍咯。問過我個 A 系統未？我個 A 系統喺後台發緊嚟。感受到了。咁你又有男嘅？好多男啊！你咁多男嘅？打唔到。你艦娘嚟喎，打唔掂。艦隊 collection 嘅呢個咩係？冇嘢做都唔係打我㗎。冇嘢做都唔係打我㗎。你咁樣顯得你好似嗰邪惡軸心國，冇嘢做喎，打下你一拳先咁樣。咁㗎啦。冇嘢做喎，咪你一錘先。對600對到有陰影啊！ I need healing，I need healing。我點樣 heal 你啊？唔知你幫我打死晒佢我試先啦呢個。哦，會。做得好，果然係隊友。不斷俾佢回 N 唔係幾好，然之後2蚊玩啞男，4蚊殺低你。好，恢復啊，抽人啊，嘅3蚊，抽2，我知啊，所以我先解咗佢個名。佢係最後嘅贏家嚟㗎，之後。 1蚊，佢太多手牌啦。抽2跌1，我哋跌1我哋試要中下，途 stop 下。唔使 stop 之後一刀剪得㗎啦。哦我哋當傾下偈咯。諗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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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啊，因為我哋都係一個偏休閒向嘅活動，所以接受到呢樣嘢。哇！抌正義，正義，此志不可留啊！真係唔係講笑喎。正義都抌得佢手牌有好多嘅正義。搞1蚊，佢應該5飛嚟嘅，正義咁樣。啊跌1，哇！藍都抌，我決定幫你耗下佢啲血先。可以。過一個啊，如果唔係，呢個手牌數有少少恐怖。喂唔輕㗎，我哋慢慢嚟，慢慢打。
因為等埋阿峰翻嚟，跟住講下阿賢咧，阿賢有咩心得啊？我罰坐咗好耐，哦係啊，你好似我輪空咗好多輪。你幾多輪啊？其實我坐底應該輪空咗3輪咯。咁啊3輪，哇！但係呢個位做 Wing 師傅又好和味喎，其實永超我啊，永超我啊！做多隻 Wing 師傅好似好和味，但係你會頂唔順，你頂唔頂得順啊？如果做 Wing 師傅？我死一隻啫嘛。我知啊，因為我而家做 Wing 師傅掃4隻喎個台邊。都得嘅，係咯，都得嘅。只係我可能會冇決勝手啦，已經，因為我衝唔爆佢嘅盾。睇下先，跟住阿峰冇拎都打我唔到喎，條血仲係安全嘅。你睇下你幾多輕先？唔係喎，你係一定要 wing 師喎，你係。係啊，你再唔解佢就。其實佢好危險，其實我下家對我嚟講好危險。呢個係未分媽媽的誘惑嚟嘅。你又知佢面目？你知佢面目？你集中我平時睇開嗰啲作品都係呢啲嚟嘅。哦。即係嗰啲咩妻子啊、禁斷的乜嗰啲，無能的丈夫。你係中意無能的丈夫定係咩啊？你問我到底係中意個丈夫定中意個妻子啊？我係啊。唔係，我中意個妻子嘅，我唔係中意個無能。但係有個無能的丈夫喺度，你會更加開心嘅。唔回答啊！呢個唔知，我哋呢個 channel 係全年齡向噶嘛，我哋呢個 channel 全年齡向噶嘛，有啲問題唔方便喺度回答。唔諗啦，做個 Wing 師傅先，跟住系統提示幫我清晒嗰啲嘢先。要多個色仔。俾你，不可以識。咁係咪可以唔使食傷啊？咁可以識先咯。打埋你個男先，你個男都幾大威脅。咪唔好啦，咁我早知落翻格男啦。係咧，冇諗過有第2格 Wing 師傅咧。唔緊要啊，我之前食咗3次啊，比賽嗰日連續2場都輸600，2輪都係跳3格男俾我睇。你係最快嘅男人啊嘛。係啊，點知3格男俾我過唔到，多謝。A few moments later。都幾難。到你啦，啱啱掃完第2輪台，轉。我數多次，我死。數多次，我死晒。輪流嚟，輪佢。單人出就出。哇！好啊，係咯，出開繼續出㗎啦，哇！轉咗3次，菊花園啊！哇！你已經失去咗獲勝嘅手段啊！一陣間變第4次，撳一撳先。哇！嚟啦！冇大級緊，有冇人可以提供下？嗰邊應該有，我冇。我可以俾呢個你咯。我可以俾呢個。呢個用唔到㗎啦。我攞嚟裝假狗嘅。係啊，同埋我承認我係俾對面呃咗有一輪，好有趣啊！即係佢係啲 token 咧擺晒嗰啲擺曬啲多魯基斯嗰啲 token 喺度啊，跟住點知打到半都係600嚟㗎，哦2個1，係俾人 fake 咗，因為你見到對面個 token 係啊，即係你會預對面係快攻，你要留多啲 block 喺手㗎嘛，跟住點知對面嚟咗一手漂亮嘅暗算同我一樣，因為我擺呢個出嚟，我擺呢個出嚟就等對面以為我藍白啊嘛。跟住對面嚟一手漂亮嘅暗算。我見對面600個 token，第一個都係嗰隻一日沙股嚟啊！係啊，4蚊。你咁我哋可能打同一個對手。真㗎？係啊。哦，彈邊個？係俾翻我啦。彈。係嘅。買唔到啦，打頭啊！好啊。哇！睇嚟佢想殺咗你先喎。佢嘅目標就係殺中我嘛，佢揾最快嘅手段。係過推。係。與其平衡各方勢力，不如殺咗我對手先。速完結呢個遊戲，抽一。啱啊！我再掃多次，你好似頂唔順喎。係啊。我好似唔可以再掃咯。唔係你掃嚟好似冇意義㗎，其實。你掃唔死佢啲都掃 block 係。但我高機動咯。都係。喂，你試下唔好行3隻高機動。係啊，我好似諗下先，諗下點做最好嘅先。我下家陣間，我要喺你殺前之前殺出嚟先。係啊，你就會，我要鬥派拍，係啊，鬥快拍機懟冧我咯。我諗下先，咁我好似兄弟，我放唔放過你好啊？我而家真係有第3隻 Wing 師傅。你可以拍嘅其實我呢兩隻喺唔喺度都差唔多嘅。都係嘅，你都都係嘅，都打唔到呢個。係啦。
算啦，我唔拍啦，留翻下次機會。因為我呢 turn 想諗下先，打晒你個頭先咯，係咪咧？諗下先，你呢個幾攻啊？六攻5血。呢個位好需要制衡啊！我要防一防我下家。佢陣間錯個希羅上去咧，搞嗰啲 wing zero 咧，我唔太頂得住。打嗰邊先，唔好打我住。哇！你咁有創意嘅你講嘢，太有創意了吧？錯個希羅過去，打頭差唔多啫。打埋頭。冇事。嚟一個正義，出多一格，跟住之後過turn留3個值嘅，易做喎，打交。好啊，俾你啊！哇，勁哇勁啊！勁救我一命！個 turn 啊！哇！乜都打唔到喎。你幫我打埋佢咁先喎。點打？我做咗秦王之後，封你為呢個太傅啊！太監。太監封你做。擺翻個假男喺度先，證明我係龍珠 player。喺呢度宣傳下龍珠真係隻好好玩嘅遊戲。好啊！哇！完全我陣間一定要操到你乒乒乓乓。我擋唔住喎，幾多輕啊4個。冇block 口幫你擋啊！係啊，佢冇 block 啊。打幫你擋啊！係啊，你好似要知嘅喎，下次。下次。只要你今趟打唔死我，你好似就要死係啊喎。你係咪想幫手打我？係喎，你可能會死喎，我都係要輸喎。如果你死咗，嗱 Windy 連拍2隻藍，拍多2個血，咁咧你個6攻就打埋佢場，呢個手頭咯。為咗唔俾我贏，無所不用其極。出3個藍咁你睇先樣咯。哇喂，做咩？哦，哇！哇，係好隊友。 2蚊、2蚊、1蚊，完全打唔爆個基地都要照打一下，打多一下。完吞，好緊張啊！你而家，哇哇，其實佢有2錘喎，佢個墳夠咗㗎咯未夠2錘，1錘又夠。對，喎。其實佢都分分鐘，大家都嚟到收頭階段㗎咯你收頭先喎，喎。你收我收頭先，我收頭先。 3蚊。係3個 block。 3個 block，2個高機動啊！而家。其實我哋都收3皮喎。未嘅。唔係你有3個你擋有你有block 卡你有擋呢係你有3個檔啊！仲有美血男咧？咁容易咩？都係你啱啱抌咗個。你再喐你你就真係死啊！你喐我喎，你再喐你就死啊！啊！真係。你喐我嘅話你就死㗎啦，所以我先解咗你個咩啫嘛。但係有搞屎棍嘅有可能呢個世界，有啲咩米嗰啲留喺手上面，其實我都驚。過一個喎。佢搞唔搞到你啊？米嘅話，唔係因為咪擋呢有兩隻咯。唔一定佢有米噶嘛，佢有米噶嘛我知可以。擋呢咯。呢個位我亂喐我都會死啊，因為唔可以亂嚟噶。我自己會打多 turn 嘅，我自己一定打多 turn 嘅。我2個高機動喺手。係啊，諗下你有啲過分啫。我有啲過分。係啊，你分分鐘陣間嚟個2錘先制，然後就收咗佢頭嚇啦嘛。嚟多張冰絲王，我又要爆多次㗎，我知啊，我咪諗緊嚟唔嚟多張，所以而家。 2齊先制應該都未都打。未爆喎，我要好多錘先劑我先爆得到喎，我要。我計下數。就算你依家呢個位唔拍，一陣間下家係拍，啊，都會拍。都照數嘅啫。計下數先。拍緊咗隻 Wing 超先。拍多有 Ring 燒我分分鐘死喎！唔好亂嚟，做人切忌太心急，拍永之湖都過唔到嗰啲4元。係過唔到佢嗰啲解啫。5拳2個 block 3拳，仲未夠，打多 turn，打頭。呢個係有人。有人打頭，
屈機拉。喂兩個人，有啲過分啊！兩個人係我好危險。打頭。10個檔10個檔，我打計。可以。唯一張 wing 先我掃晒啲撲卡。哦，係啊，我諗緊而家我諗緊好似我防一防守會好啲，但係對面有隻神龍喺度嗰邊，都係揸一隻啫。係，所以我決定彈走呢個神龍先，保住自己條命。剩翻5個直當個槍，啊唔係直 resource。係，好尊重啊。試下先，有幾？唔係普通嘅慈愛，呢個係滿日嘅慈愛，滿一大杯。睇嚟未到最後一刻都唔知鹿死誰手啊！好緊張啊！而家我去啦又。 10個血，你高機動我好似，係好啊，高機動俾你啊！不過條血係不過唔緊要，飛咗呢個出嚟已經好勁，做得好，幹得不錯。揀隻雀啦。好。放翻啲神龍，屈你死硬喎，其實已經係。係啊，所以即係我今推係。唔係嘅，你可以打我咯，你可以打我咯，我要搞呢啲機喎。係你可以打我，你快啲報喪女要去啦！你可以打我，係啊，你快啲報喪女要我咯，你可以。我報唔到啊，問題係咁。嗱，你幫我解咗隻 wing 書喎，再解埋隻正義。因為我兩拳高機動呢度。哇！你下槍打唔到4拳啊？我打唔到4拳，我有4個人。但係我想講你打你5拳喎。係要打5拳。我想講你哋打死我咧係阿峰贏。咁佢唔會打死你，佢解你機。我解你一隻機，至少係。佢解你高機動。俾佢有少少自保能力先。佢解，即係起碼解一隻高機動。要解幾隻高機動？哇！好高體質喎啲能。係啊。一個8、9，一個6喎。係我呢副都係有主題嘅，因為即係眾所周知啊，算啦，都係唔講，好似唔係好講得呢個主題。即係眾所周知，劍西嘅體質係一個6、一個4，跟住呢個體質眾所周知係就係咯。哦。神秘嘅東方數字呢一串係。我哋中間應該會有一段嘢係唔出得街會 cut 嘅。喺你唔喺度嗰段時間，我哋傾咗好多比較成人嘅話題。即係講下，譬如大家交稅交幾多啊嗰啲，嗰啲可以照出嘅。唔係嗰種成人，咪加入我哋嘅會員。撞下正義啊！撞下正義。係撞下正義。你不可以這樣，你怎麼可以這樣？我好似留兩隻咁啊先，呢個嘅交呢個咯。係咯，呢個陣間跳翻出嚟啊嘛，交呢個佢。我淨係幫到咁多就。係咪整咗11嚟？我已經冇啦。消滅咗一隻。係啊。blocker。真係。點啊？你好似抽到逆轉嘅一手咁樣嘅，點解？哇！風鈴。撳有咩手啊？佢執咩都得啦，執米又得，執米都唔。執米執米收撳皮冇人喎。係都係撳。執滿日嘅慈愛。6攻打正義啊！回一個啊！6打正義。俾呢個你咯。我睇下扣2，1蚊。係。7月1。係喎，你有嗰啲咩彈5蚊翻手嗰啲，分分鐘有咩魔女花嫁嗰啲嘅喎。而家係。哇！真係。啲血上嚟嘅基拉全部抌晒。但係睇嚟真係好多人。好似都係要死嘅，冇分別。你有2個米咪唔使死咯，減咗呢個攻。哇！好高難度喎。如果你執米㗎啦，你又唔聽。
執米咁佢都冇慈愛去係啊累張米翻嚟㗎。都係嘅。我唔同手法本身有一張。哇好，玩呢個。哇！呢個真係誒，解多隻咯。哇！雞拉，哇！解好多隻喎。但係佢唔搞個機動都係冇用喎。係啊。幾公啊？誒唔係我打冰超我啊，減佢2公啦。咪，哇！我有食一食一。加唔加到啊？好似減唔到喎，啱啱好食有一。啲多隻咯。解咗隻波。自爆。錯啦，唯有爆爛喎，應該係咁話。爆藍都爆藍係都問啲喎。爆藍都 OK，高藍 OK 你係啊呢？多隻呢個一隻 block， block 一隻 block 啊。落血藍咯。誒，五血藍要死喎。喂哇，係人喂咁多幾拉啊！爆藍都冇用啊 ！Wing Zero 第3隻。哇，係人咁的確冇啦。收埋，全部同我走。誒，自動死。係，跟住呢個打埋，好多謝啊！爆咗啦！哇，係啊，呢條血，呢條血就係下家絕對贏唔到嘅血。救命！係啊，冇馬利坦。好啦。咁我哋而家正式打完啦，大家覺得呢個模式同平時單人有對比嚟講，你哋覺得邊個好玩啲啊？呢個係有新鮮感 casual 啲嘅，呢個 casual 啲咯，跟住同埋成班人玩就開心啲啦。係咯，可以同你玩3、5知己啊。係啊，即係我哋之後係逢禮拜幾搞嘅活動？可能會係禮拜6晚先啦，係咯，禮拜6晚先。咁啊，大家再睇下有冇啲咩時間，大家得閒再決定咁樣。或者係大家平時上嚟分 play casual 都可以試下。其實都係啊，其實係我幾推呢個模式嘅，因為頭先即係好似有一點比較特別，就係嗰隻Windy 嘅 blocker 咧，你正常要 one on one 好難用噶嘛。係啊，但係你如果係多對手嘅話，其實就呢啲卡會有發揮嘅空間。學員都有個人係計手牌數，即係手牌數8張以上啊嘛。阿姑姑係係姑姑格格。啱啱打完大賽，大家都又未出係啊，未出新 set，咁啊可以玩下其他方面試下。遲啲出新 set 可唔可以出個閒作品啊？可以啊，係啊，因為啲卡開始多嘅時候就可以閒作品。冇力加入，啊，冇你加入都可以，冇你加入好少卡啫，唔怕嘅，我試過啦。有個 SATA 係可以啊。係咯，咁我哋到此為止先啦。好，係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呢度拜拜。